今日同大家介紹呢一部聆聽34音嘅拇指琴。咁講到34音拇指琴呢，其實我已經期待咗好耐㗎喇。之前一段時間見到聆聽出咗34音呢個拇指琴呢，我都好想買嚟試下嘅。係啦，因為我對聆聽呢一個牌子呢個印象都幾好嘅，即係佢出過其他嘅唔同嘅調啦，同埋唔同嘅數量嘅琴鍵嘅拇指琴個質素都好好，無論雙琴定板琴都好。咁啊，所以我都即係對呢個34音嘅款式咧都有所期待嘅。咁我哋一齊嚟打開呢個盒先。咁首先見到一個嘅好實淨嘅一個琴盒啦。咁啊，聆聽出名咧好多配件嘅。咁我哋首先嚟睇一睇一啲即係平常拇指琴都有嘅配件先啦。首先有一個 pickup 咪啦，跟住一本嘅說明書，入邊有一啲簡單嘅介紹同埋樂譜咁樣嘅。再嚟就係音階貼紙啦。咁啊，呢個貼紙就好奇怪啊，即係佢唔係一個一個咁樣可以搣出嚟咁樣貼，又要自己剪開一個個琴鍵咁樣去貼上去嘅。咁啊，抹布啦，呢個就真係真正嘅，即係可以逐個逐個貼上去嘅貼紙啦。咁因為佢有兩層啦，所以就俾咗兩條我哋。咁應該係一層係 for 上邊嘅半音，而另一張貼紙就 for 下層嘅，即係正常嘅音階嘅。咁啊，最後係一個手指套啦。另外就L 字形呢一個應該係一個調音嘅工具嚟嘅。咁啊，仲有一個麻布袋。咁我哋嚟睇睇琴身啦。拎上手都好重喎，佢比一般嘅板琴更加重啊！即係佢嘅厚度都幾厚啦，即係可能嚿木又好實淨啦，密度好高啦，所以都真係個重量係有返咁上下。頭先我哋睇完開箱啦，咁我哋而家即刻嚟試下佢現場嘅聲音係點樣啦。嗱，佢下邊嗰層咧係一個好似 C 調17音拇指琴咁嘅排列，而上一層咧都係一個大調嘅音階嚟嘅。咁大家可以聽下佢哋兩層之間嘅分別啦，同埋有啲咩相似嘅地方啦。咁我彈下面嗰層先啦，下邊嗰層。上層啦，下面嗰層好熟悉啦，佢係一個 C 大調嘅音階嚟嘅，而上面嗰層咧都係一個聽落去一個好自然，冇乜奇怪音嘅一個音階，即係都係可以順住去唱出哆來咪發嗦啦天哆咁樣嘅音階咯。因為其實上面嗰層咧係每一個音咧都係下面嗰層嘅升高半音，係啦嗱，即係中間呢個一其實係下面嗰層嘅一嘅升高半度，即係一 sharp， 而呢個二咧就係下面嗰層嘅二嘅升高半度，二 sharp， 即係呢個四 sharp， 六 sharp， 如此類推。咁所以咧你去揾半音嘅時候其實係好方便嘅。咁亦都係因為佢上面嗰層完全係下面嗰層嘅音嘅升高半度啦，所以其實佢上面嗰層係一個 C sharp 大調，或者我哋可以叫做 D flat 大調嘅一個音階嚟嘅，因為 C sharp 即係等於 D flat 啊嘛，係咪記唔記得？如果唔記得嘅話咧，可以參考翻我之前拍過一條
有關調音嘅片段，咁會講解咗啦點解 C sharp 會等於 D flat 或者 D sharp 會等於 E flat 咧？即係一個音升高半度就等於另外一個音降低半度，咁嗰段影片會有講嘅，咁大家可以參考翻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呢一部拇指琴咧，我自己覺得係最入門，即係最適合新手去接觸34音咁嘅一部琴嚟嘅，因為佢嗰啲音好近啊，即係1同1 sharp 好近，4同4 sharp 又近，5同5 sharp 好近，你就唔需要去重新適應過一啲嘅位置啦。即係你一望5咁5 sharp 就喺隔離啦，即係斜上少少咁樣。咁唔係所有34音嘅排列都係咁嘅。其實大多數34音咧，因為佢中間塞咗幾個低音落去啊，嗰啲低音係好似21音中間即係7、6、5、4嗰幾個低音咁樣，所以咧佢其他嘅半音咧就會逼埋咗去兩邊，所以就唔對位啦，係啦。大多數34音拇指琴都係咁樣嘅，所以咧呢一部拇指琴嘅排列咧有個好處就係即係 for 新手初學者，即係你玩開17音拇指琴想 upgrade 啦，upgrade 彈下半音先，咁就可以試下玩呢一部，咁就會容易啲上手嘅。咁樣咧，通常一個好處咧就會連帶住一個壞處嘅，即係佢係好容易上手啦。咁但係佢個壞處咧就係佢係有重複音嘅，即係咩叫有重複音咧？嗱，例如呢個音咧，我冇貼到貼紙嘅，係啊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？跟住另外一邊嗱，呢個又冇啦，呢個都冇。係啦，呢個都冇。咁呢啲冇，我冇貼到貼紙嗰啲咧，其實係一啲重複咗下面嗰層嘅音嚟嘅。係啦，咁點解會有重複音咧？咁嗱呢一 part 會講少少樂理嘅，係啊。咁其實咧do re mi fa so mi 同埋 fa 咧呢兩個音，即係3同埋4呢兩個音，其實係一個半度半音嘅關係嚟嘅。即係3升高半度，佢唔係變咗3 sharp 喎，佢係變咗4嘅。係啦，大家明唔明先？嗱，1去2咧係一個全音啦，即係1要經過1 sharp 先至會去2嘅，2去同3之間都係一個全音，2經過2 sharp 先至去3，但係3同4咧就有啲特別啦。3同4之間咧係一個半音嘅關係，而7同1即係 T 同埋到之間都係一個半音關係。咁所以如果呢一部琴所有上層嘅音都係下層嘅升高半度咧，咁佢嘅3上邊嘅位置，所謂嘅3 sharp 啦，其實佢就係4啦，即係其實佢就係下層嘅音嘅4。所以呢一部琴咧係即係我可以咁樣講啦，即係浪費咗一啲嘅位置去擺咗一啲重複嘅音喺度。咁其實又唔係浪費嘅，即係就係因為佢有啲重複音，所以先至可以做到上層嘅音同下層嘅音個距離唔會太遠咯。係即係如果其他有低音又有低音，而且又冇重複音嘅拇指琴咧，佢哋就做唔到佢哋嗰個排列係上下對到位噶啦，所以就會難掌握，即係難揾音啲嘅。係啦，所以我就話即係一樣嘢佢有佢嘅優點嘅時候，就會伴隨住一個缺點咯。係咯，咁呢個大家去考慮買邊一種拇指琴嘅時候，都可以考慮下呢一個位究竟我係需要多啲音啊，定係想要方便啲去揾音呢？可以咁樣去考慮下嘅。咁其實呢，聆聽呢，佢仲有即係都係呢個樣嘅紅色咁樣34音，咁但係佢嘅排列呢，就係正正係我頭先講嗰種有低音，即係有多4個低音喺中間，而冇重複音嘅，即係佢有另外一種排列嘅。咁但係因為我手頭上就冇啦，咁但係我手頭上有另外一個牌子嘅嗰個排列係啦，所以可能我下一集呢都會講一講即係另外一種排列係點樣，咁等大家可以係啦，即係比較下啦。咁大家都期待下啦，係啦，下個禮拜就應該會出到呢，即係另外一個排列嘅34音㗎。咁我都講下少少我作為用家嘅，即係去玩呢部拇指琴嘅一啲感覺啦。其實我係有呢一部拇指琴先嘅，即係我係玩聆聽嘅呢一部先嘅，跟住後期咧先至玩另外一個排列嘅拇指琴。咁咧呢部拇指琴咧，我係的確
去適應佢呢，唔使1個月嘅時間，咁我就已經可以完全適應晒佢嗰啲即係音階嗰啲位置，因為佢喺隔離啫嘛，佢嘅半音就喺隔離，咁就好容易揾啦。咁另外一種排列呢，我就差唔多玩咗3-4個月，都仲未適應到。所以呢，而家如果你叫我拎部34音去玩或者去練習咁樣啦，我都會係揀呢一部嘅，係啦，即係好方便啊，即係真係一彈就可以彈到。咁就雖然佢真係冇咗幾個音啦，咁但係可能我自己喺編曲上面去做少少調節，咁其實都 OK 咯。咁初頭我就覺得佢呢部聲音呢，聽落去嘅感覺呢，有少少似聖誕鐘聲嗰種感覺，即係好有節日氣氛啊。咁就唔係好中意佢啲聲嘅。咁但係玩玩下呢，又覺得又好似幾 OK 喎，即係叮叮聲又好似音樂盒咁樣，所以我就越嚟越中意呢一部啦。係啦，反而就冇咁中意另外一款排列嘅拇指琴咯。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嘅觀感啦。咁啊，利申我係絕對冇利益嘅關係嘅，因為我自己都冇去買呢部拇指琴。咁但係如果我推薦係比較容易上手嘅話，就應該係呢一部啦。咁所以呢，嗰陣時我去英國呢，即係我諗啦去英國，去到即係英國其實有好多一啲嘅好著名嘅民謠啦、民歌啊咁樣。去到英國嘅時候，去到某啲地點，我都可以拎起手彈一啲歌。咁我帶邊部拇指琴去呢？咁樣。咁我嗰陣時呢就即係 mark 低啦，即係 mark 低寫低我去英國呢可能會彈綠袖子啊，可能彈 Down by the Salley Garden 啊，咁呢啲都係英國嘅傳統嘅民歌，或者係一啲英國嘅詩啊，由一啲英國嘅詩句去即係作嘅一啲嘅歌曲咁樣啦。咁我就最終就決定帶咗呢一部。雖然佢真係好重，係好重手嘅，但係就勝在有半音啦，同埋好易上手咯。所以最終呢，我就帶咗呢一部啦。